吳校長喺度揾緊啲咩啊？阿文 Sir 今日話帶咗啲昆蟲嚟啊！我驚佢哋走失咗喺錄影廠度周圍行啊！咁你又唔使咁驚啊！文 Sir 帶上嚟嘅只係啲昆蟲嘅模型嚟嘅啫。好，各位同學早晨，我就係矮仔阿 Sir 啦。嗱，聽清楚係矮仔，唔係矮仔啊。雖然我都唔係好高下。嗱，咁啊，其實因為我好中意昆蟲啦，咁啊近呢10年咧仲養埋螞蟻，所以咧啲學生亦叫我矮仔阿 Sir 啦。咁不如今日同大家講下昆蟲嘅定義先啦。嗱，以呢隻木嘅螞蟻為例啦，昆蟲咧其實就分為頭、胸、腹3個部分嘅，仲有個胸部咧係連住3對腳，即係6隻腳咁樣啦。咁啊，可能你會話螞蟻就易睇到頭胸腹啫，咁有啲包住晒㗎，咁點睇啊？咁點睇嘅？用眼睇啦，睇唔到嘅話咧，可以反轉埋佢嚟睇。嗱，例如呢隻瓢蟲，即係嗰啲叫七星甲蟲，讀個瓢字㗎嚇。咁樣咧，我哋可以咧睇，你就咁睇上邊嘅話咧，圓咕碌咁睇唔到咩嘢啦。反轉佢嘅話咧，你可以睇到啦，頭部、胸部同埋咧腹部嘅，腹部喺呢度嚇，比較少啲嘅。咁你睇得出佢係一隻昆蟲啦，因為佢有埋6隻腳，分為頭、胸、腹3部分噶嘛。咁可能你又會問啦，咁蜘蛛咁樣嗰啲係咪昆蟲啊？咁我哋睇下咯喎。以呢一隻蜘蛛為例啦，以呢隻蜘蛛為例，咁我哋數一數下啦，數一數下嗱，呢隻唔係腳嚟㗎嚇，呢隻係叫足肢。咁我哋數下佢嘅腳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仲有喎一隻蜘蛛咧，佢係只係分為2部分，頭胸部係啦，頭胸部同埋腹部。腹部係後邊呢度，前面呢度頭胸部嘅。咁所以咧，蜘蛛咧只係分為2個部分嘅啫。咁佢就唔係昆蟲嚟嘅喎。咁嗱，由此可知咧，我哋可以用數腳啦，同埋咧睇下佢身體個結構嘅情況。咁我哋就可以知道啦，一啲蜈蚣啊、馬鹿啊，或者蚯蚓啦、鼠婦啦、蝸牛，甚至乎去到鼻涕蟲咧，都絕對唔會係昆蟲嚟㗎。咁嗱，你哋可能會問啦。話咁毛毛蟲啊，嗰啲菜蟲嗰啲，究竟係咪昆蟲啊？咁嗰啲梗係唔係？嗰啲梗係昆蟲啦，因為咧佢啲係只係蝴蝶同埋咧飛蛾嘅 BB 嚟嘅啫。等佢大個咗，你先再分類啦。嗱，呢個世界有80幾90萬種嘅昆蟲啦。咁啊，佢哋咁細小嘅藏咗好多秘密嘅，有機會再為大家講下多啲佢嘅秘密啦。好，將時間交翻俾主持。唔該晒阿文 Sir，對昆蟲咧認識多啲就冇咁驚㗎啦，嗬。冇錯啦。嗱，而家咧我哋先休息一陣先，轉頭翻嚟繼續上網問功課。